OK，多謝各位先啦。咁我係第4間公司，咁我哋公司叫做 Deans New 啦，Knitting Manufacturing Limited。咁係一個傳統企業嘅。咁我喺其他場合咧，我都之前都講過咧，就係話做廠佬轉做電商嘅。咁呢個題目，哎呀，嗱，點解我今日着成咁咧？成有啲 hip hop 嘢咁樣，好似其實唔係嘅。咁最主要咧就係話因為我產品主要係冬天㗎啦，咁雖然而家都回暖緊啦，但係咧就我想俾大家一個直觀嘅檢視，就係我嘅產品嚇。咁我哋做咩嘅咧？我哋主要做嘅產品咧嘅 category 咧就叫 knitting accessory。咁好多人即係如果諗嘅就係話冷衫啊 knitting 啊嘛，係咪啊？但係咧我哋係做 accessory 嘅。咁我哋成日我自己 promote 嘅時候咧就話我哋所有針織嘢都做，就係唔做衫嘅啫。點解咁講呢？因為咧，我哋想將我哋嘅定位放喺一個細分嘅市場。咁我哋已經從事呢個行業咧，有超過，如果計埋前身公司咧，超過接近30年㗎啦。咁所以係一個傳統嘅企業。咁咧，我哋有各類嘅機器啦，即係由以前嘅手機啦，慢慢轉到全自動嘅機啦。咁我哋由唔同嘅機種嘅各方面嘅嘢，咁可以涵括晒喺呢個行業裏邊需要嘅唔同嘅產品嘅需要嘅。咁另外咧就係因為都咁多年歷史啦，慢慢個廠嘅建立咧，基本上係用國內嘅一個講法咧，叫做一條龍服務，即係話由個客俾到個設計圖我，直至到交產品，全部都喺我廠可以完成晒，就唔需要假手於其他廠嘅啊。咁我哋嘅產品咧就已經係遍佈咗歐美啦、中國啦、澳洲啦，即係南北半球都 OK，都做晒㗎啦。咁甚至係南美啊，而家都有啲非洲單添嘅嚇。咁基本上即係全球都有我哋嘅產品㗎啦。咁我哋通常講我哋嘅產品咧，一般咧我哋叫針織3件套咧，就係圍巾、手襪、帽咁樣。今日太熱啦，我驚講個客暈咗，都係唔戴帽啦嚇，係啦。咁除咗我哋做生產我哋嘅廠之外咧，我哋都有一個品牌嘅，咁叫做 Knit Bon 啦。咁我哋 Knit Bon 咧定位咧就係美國嘅紐約嘅一個元素。咁因為紐約都係一個時尚之都啦，咁我借助呢個image 去建立呢個品牌嘅。同一時間咧，亦都係因為我哋每年都喺紐約喺美國嗰度咧做好多展銷嘅，咁做好多屬於小型嘅批發嗰個生意。咁呢個係咧就我哋當時設立嗰個品牌目的就係專做美國嘅。咁我哋喺個品牌發展度咧，其實咧就慢慢咧除咗做美國，亦都做過中國嘅市場。咁亦都透過商場嗰種比較傳統嘅方法咧，咁最高峰期我哋喺全國大概係有160幾個點嘅。咁呢啲係我哋之前做嘅一啲嘅原創設計啊，同埋我哋嘅批發啦。嗱，我講呢條巾，呢條巾成3米長嘅。咁所以咧就我哋嘅設計咧喺當時喺同類嘅產品係比人哋領先嘅。咁呢啲係我哋一部分嘅客，係啦，一部分嘅客啦。咁我諗都好多都係大家都見過，好熟悉㗎啦。咁遍佈歐美各方面啦。咁我哋講講我哋優勢啦嚇。我哋咧就真係30年㗎啦。咁所以咧就喺廣東省，因為我哋嘅廠喺東莞廣州嘅。咁我哋係已經係 search 過，同埋以個規模嚟講咧，我哋係真係頭10位㗎啦。咁頭先都睇到啦，我哋做咗好多個品牌啦嚇。咁所以我哋喺香港呢啲品牌採購商咧，知名度亦都非常高嘅。咁另外我哋頭先你講啦，因為我哋嘅可以一條龍服務啦，咁由一張紙或者係甚至係一句話，佢話俾我聽，我要類似而家邊件產品嘅，我哋都可以一路幫佢出一件實體產品直接訂單。咁因為咧，我每年咧，我哋除咗我哋做好多 research 之外咧，亦都真係實體咧去做一啲採購版嘅。咁同我哋喺呢方面嘅服務咧，就可以幫到客人咧，
可以減省咗佢研發嘅時間。咁我哋簡單喺網度 search 下，究竟我哋有嘅知名度係點咧？咁只要簡單咁打香港呢啲係出數呢幾個字咧，即係呢個行業咧，咁基本上係第一版就一定見到我哋㗎啦。咁啊，頭先講咗好多我哋好似好勁嘅歷史啦。咁其實咧，大家即係做傳統企業嗰班都知㗎啦。咁啊，依人最感受到啦，即係做廠嘅咧，面對嘅困難真係好多嚇，困難好多。有咩咧？具體好快咁講下咧，就係嗰啲匯價啦，匯價好影響啦。我哋喺尤其人民幣同美金嗰個匯價一跌嘅時間咧，我哋整年嘅利潤就俾匯價就食咗啦。咁呢個嘅形勢咧，亦都持續緊嘅。其實因為不停交叉咁樣咧，亦都會令我哋嘅成本增加咗好多。咁另外咧就係即係今日我走出嚟，大家都覺得怪怪地嘅，因為點解咧？咁鬼熱都戴圍巾。呢個亦都係一個實況，就係話而家嘅天氣相對轉暖啦。咁我哋做冬天產品咧，就遇到就係話喺呢個產品嘅需求上咧，相對就係越嚟越少嘅。咁我哋唯一嘅做法咧，就話轉化成一個服裝配飾嘅產品，即係話功能上可能減少咗，因為都唔係咁凍，唔需要。但係我作為一個配飾嘅話，我喺個時裝上我就要增加呢個元素。咁仲埋業態嘅轉變啦。嗱，以前我哋嘅單大部分咧就係香港嘅採購公司咧直接揾我哋嘅。咁嗰陣時咧，我都應付香港嘅採購公司咧，我都夠我忙噶啦。咁但係隨住呢幾年咧，呢啲網上嗰個採購咧大行其道咧，咁呢啲嘅傳統嘅採購咧已經慢慢咁減少咗，因為佢哋都轉為網上嘅採購，即係啲客可以透過網上直接揾到你。咁呢啲我哋以前，比如話我哋其中一個最大客利豐啦，利豐我諗大家都知係一個全世界最大嘅 sourcing company。我哋以前有可能1/3嘅單都有嚟自利豐嘅，但係呢幾年基本係零，係因為嗰個採購嘅形式係改變咗。咁我哋就諗啦，傳統以前嘅方法唔得，咁而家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到呢？咁困難有，但係辦法亦都有嘅。咁我哋略略講一講我哋嘅轉型啊。咁轉型咧，基本上同好多嘅生產企業都似嘅。咁我哋以前就一路 OEM 啦，即係幫人做，繼續發展就係 ODM 啦，就係出自己嘅品牌啦，做自己嘅設計，嘗試去做自己嘅直接銷售啦。咁直至到呢幾年咧，就開始進入咗個電商網絡嘅時代啦。咁我哋除咗做 B to B， 即係透過阿里巴巴啦、Global Source 啦、TradeEasy 啦、TDC 呢啲網站之外咧，亦都開始設立咗B to C 啦，直接接觸消費者嘅。咁講到嗰個公司嗰個 structure 啦，咁我喺做呢個電商嘅過程之中咧，因為其實都5、6年前已經開始運用網站去做展示嘅，但係發覺個成效唔係好大，咁我哋 review 翻咧，原來我發覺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傳統企業面對嘅就係話唔識做，同埋舊有嘅同事係唔想做，因為佢唔熟。咁個動力好難去推。咁我因應咁嘅情況咧，我就改變咗個方法，就話我直頭成立多間公司，專做電商嘅。我將電商呢個 part 獨立咗，做一個新嘅品牌。咁我哋由呢個新嘅品牌咧，就亦都加入咗專門嘅人才，淨係去做。因為我發覺就係話，如果喺我原有公司去加人嘅話咧，佢哋會受到舊有同事嗰種固有模式嘅限制。咁我而家獨立咗咧，反而就係可以free hand 啲。咁我哋團隊啦就加咗啲嘢。咁加啲乜嘢咧？就係話而家睇到咧，就係話我哋將我哋嗰個成個概念咧拆分咗3部分。第一個就係中間我哋固有嘅部分啦。另外咧，廠亦都會配合我做電子商務咧，亦都會發展物流方面嘅嘢。咁另外咧就獨立咧，最主要咧就係新嘅公司咧有個專門去做電商嘅。咁陣間咧我會邀請我哋嘅同事咧可以詳細講嗰部分。咁
電商亦都俾我哋公司咧帶嚟啲新嘅改變啦。咁呢個改變咧，最主要由我哋電商嗰間新嘅公司係帶嚟嘅。咁我而家咧想請個 partner 出嚟咧，就介紹埋下邊個部分。咁 Chris，唔該晒 Leo。係咁咧，我講解下而家，因為電子商貿啦，咁我哋加多咗文化啦。咁其實大家會見到重點有3個啦。咁其實第一個就係 self learning 啦，就係有咩唔識做就 Google 佢啦。因為其實而家互聯網嘅世界變得好快啦，就算你可能讀咗一個學位，讀咗個 master，其實都唔夠你用，亦都係需要呢個與日俱增嘅知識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電商呢個部門重點去做同事培訓嘅時候，除咗培訓基本嘅電商知識之外啦，我哋仲會培訓呢一個嘅，就係喺邊度可以自己學到佢哋嘅互聯網嘅知識啦。例如可能唔同嘅，譬如話阿里巴巴嘅論壇啦、外貿論壇啦，呢一啲都係學到平台操作嘅知識嘅。咁第二樣嘢啦，就係呢個都喺香港比較新嘅一個 culture 啦，就係叫 work from home 咯。就係因為其實喺做電商嘅人咧，喺全世界喺任何一個地方你都可以做呢個工作嘅。咁所以其實我亦都接受，亦都鼓勵同事可以喺屋企工作啦。咁其實只需要你準時交到你嘅電腦嘢，譬如話你可能你嘅設計啊、你嘅攝影啊，又或者啲數據、一啲文件嘅嘢上平台 upload 上去，其實就已經可以㗎啦。咁同時間亦都會講下我哋嘅團隊其實都係遍佈世界各地嘅。咁第三樣亦都就係 think outside the box 咯。咁就係講，因為你做電商做 online 嘅嘢，全部都好涉及創意，尤其是 social media 呢樣嘢啦。咁其實我哋好鼓勵嘅就係我哋任何同事，無論係外國或者係自己公司嘅同事都好啦，無論你係任何一個職級，只要你有 idea 你提出，我哋都可以嘗試去實踐嘅。咁我哋最鼓勵嘅就係呢樣嘢，因為呢個大公司冇嘅、做唔到嘅一樣嘢啦。係啦，咁講一講我哋資源運用方面啦。咁我哋講下我哋軟件啦。我哋嘅軟件係衝上雲霄，我哋每一個軟件都係可以連接到互聯網嘅。咁因為我哋嘅團隊遍佈呢個唔同嘅地方，其實我哋團隊主要係中國啦、香港同埋美國都有 office 啦，同埋另外有唔同世界各地嘅freelancer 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就會用到 cloud 嘅 software 去聯繫到全世界嘅我哋嘅團隊咁樣嘅。咁大概就講解下我哋用嘅 software 係乜嘢啦。咁最基本嘅一啲好出名嘅，可能 Skype 啊，或者 WeChat， 或者我哋啲 cloud 嘅 storage 嘅嘢。咁呢度基本大家都會好清楚知道啦。咁我哋 ERP 都係用雲端嘅，因為其實全世界同事都可能有需要到了解到我哋嘅庫存係隨時地了解到呢樣嘢啦。咁其實第三樣都係比較特別嘅，就係我哋講緊我哋 freelancer 嘅工具啦。因為其實市面上都好多唔同嘅 freelancer 嘅 network 啦，亦都係講緊可能你係上一個網站，你上一個 network 你就可以揾到全世界唔同嘅人才。咁但係同時間點樣去管理佢哋咧，都係有一啲 freelancer 嘅工具，譬如話可能一啲 time tracking 嘅software 啦，你叫佢哋裝喺部電腦度，佢就可以部電腦會幫你計時，佢真係幫你做咗幾耐 hourly rate 又好，一個 project rate 又好，都可以計到俾你睇嘅。好，咁我都講下呢個物流方面啦。咁物流咧，其實對每一間電商公司好緊要咯，因為呢個基本上就係一個competitive 嘅 advantage 嚟嘅。咁物流呢度我哋都比較特別，即係我哋用嘅係海外倉嘅策略咧，但係特別嘅之處喺邊咧？我哋係同一個合作方去聯營啦。咁其實佢哋除咗係我哋物流合作方之外咧，亦都係我哋 eBay 嘅合作方啦。佢係可以做到一個零成本倉存嘅協議，就係透過我哋喺我哋嘅產品喺佢 eBay 平台產生嘅銷售，先至去做一個profit share 嘅一個嘅分紅嘅方式啦。咁都可以減低咗我哋倉存同埋物流成本嘅積壓，同時間亦都我哋預早將我哋所有嘅產品 ship 到可能係美國、英國又或者甚至乎俄羅斯嘅倉都好之後，咁客人落單，佢係等候嘅時間就會減少，甚至乎有一啲可能一啲城市外國嘅城市可能一日就已經可以運到啦，就好似 local 一樣咁，然後就由香港同埋大陸去做一個操作咁樣嘅。咁我哋啱啱亦都重點講到一個業務外判嘅策略啦，即係 outsourcing 同埋 freelancer 嘅策略啦，就係其實坦白講，我哋嘅電商公司成立咗係上年成立嘅。我哋需要到嘅人手啦，可能每一個都可能係一個專才嘅領域啦。咁每一個專才嘅領域喺香港可能請一個人翻嚟可能會好貴喎。咁可能譬如話講緊我哋有自己嘅網站，我哋要請一個 web developer 翻嚟，可能起碼都2萬蚊起薪點一個月咁樣。咁但係我哋可能淨係做一個網站嘅嘢，又唔需要去到用到咁大嘅人手，咁可以點做咧？就係將我哋嘅 service outsource 出去，俾唔同嘅公司，或者甚至乎可能 IT 一部分，我哋可能會揾印度 freelancer 去做咯，因為佢都係呢一方面嘅專業嚟嘅。咁但係同時間佢都會比起 local 香港嘅成本為之低嘅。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方法，亦都減低我哋嘅人手嘅成本咯。
咁關於去到政府基金啦，咁就係呢個 BUD 嘅 funding 啦。咁其實我係成功申請咗呢個 funding，咁除咗係有一個資金上援助資助嘅肯定之外咧，都係俾唔同嘅政府部門去審核過呢樣嘢，都係佢哋都有唔同嘅，或者可能甚至乎係 challenge 或者建議我哋咧，就係話我哋嘅 project 嘅可行度係高嘅，咁所以先會批呢個撥款俾我哋。好，咁我都大概講下我哋唔同嘅線上平台啦。咁我哋呢啲我哋重點嘅唔同 B2B 同 B2C 發展嘅平台。咁 B2B 我哋講一講，阿里巴巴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啦。咁阿里巴巴可能喺好多人好多 user 嘅心目中，佢都係一個接生意嘅一個好地方啦。咁我除咗會講接生意之外，我都會講下，除咗佢帶嚟俾我哋嘅生意之外，會帶嚟啲乜嘢生意以外嘅乜嘢俾我哋咧？第一就係佢嘅供應商嘅 network。其實除咗客人可以發詢盤俾我哋之外，我哋都會發詢盤俾唔同嘅供應方嘅。咁透過我哋發詢盤俾供應方嘅時候咧，同時間我哋都可以傾到唔同嘅合作、技術上嘅合作、成本上嘅合作啦。咁然後就可以擴大我哋嘅供應能力啦。咁第二樣嘢啦，就係講緊呢個接觸到我哋客戶咧，直接可以用呢個大數據去了解到現今我哋嘅客戶群係需要嘅產品啦，或者佢重視嘅乜嘢啦。例如其實透過一啲 keyword 已經可以了解到呢間公司係做啲乜嘢嘅，或者甚至乎呢間公司重視嘅係質量啦，重視嘅係價錢啦，定因為重視過一個呢個設計方面嘅。咁同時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喺B2C 方面嘅發展啦。係啦，咁我講解我哋其中一單生意嘅分享啦。咁其實就有一間公司，其實佢係間遊戲公司嚟嘅。咁佢就喺阿里巴巴接觸到我哋啦，然後就咁啱嚟到我哋香港嘅一個 Hong Kong show 咁樣。咁然後就因為見過面之後，就同我哋傾成咗一單生意，成為咗一個長期合作方。但係其實呢單生意特別嘅地方喺邊呢？就係因為我哋傳統嘅客戶都可能係一啲品牌，譬如可能做服裝啊，做百貨公司啊，或者做一啲批發嘅服裝嘅批發咁樣。但係即係第一次有間遊戲嘅公司去揾我哋，咁我哋就從而都了解到其實我哋嘅行業，我哋嘅客戶群係唔止係 limit 喺一個服裝或者係配飾上面咯，亦都可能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行業都有需要到我哋嘅服務嘅。咁我哋講一講下我哋嘅生意增長啦。咁呢個係比較翻同期嘅，即係上年未投放資源落阿里巴巴度之前，咁而家就係之後啦。咁其實我哋亦都利用到呢個展會嘅時間啦，大量投放呢個 P4P 啦，咁亦都令到我哋生意額增長咗係100%嘅。咁就講一個 B2C 渠道啦。咁我哋就用我哋嘅網站去輔助我哋嘅工廠嘅品牌發展啦。例如佢哋我哋網站除咗銷售 KBB 嘅產品之外咧，亦都可以去到另一啲 B2C 嘅渠道去 promote 我哋嘅工廠生產嘅服務啦。eBay 咁就我哋另一個 B2C 渠道嘅策略合作伙伴啦。咁亦都因為因為 eBay 而家去建立一個 account 其實需要好多嘅時間。佢哋因為佢好多人都已經好高嘅 rating 咁樣啦。咁我哋會揾一間本身已經可能做咗好多年 eBay 嘅公司喺度合作，將我哋嘅產品用 consignment 嘅形式或者一個分紅嘅形式去擺喺佢嘅平台度，咁樣可以增加到我哋產品嘅即時銷售，同埋為到我哋品牌帶嚟呢個即時嘅曝光率嘅。係啦，咁同時亦都利用大數據呢樣嘢啦，了解到客戶嘅呢一個嘅客戶行為啦。咁然後即使可能過咗 Christmas 之後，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啊，針織產品可能個銷售會跌啦，但係我哋依然都因為大數據嘅幫助之下，可以繼續維持呢個增長落去咯。係啦，咁呢個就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啦。咁我哋都投放咗唔少資源，例如設計同埋攝影喺呢一方面，然後可以做到每日一 post， 然後可以維係到呢個曝光率嘅。咁我哋都有去揾一啲 SEO 公司啦，去做過一啲 consulting 啦，咁就去講我哋點樣利用數據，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網站喺呢個Google Engine 上面可以提升我哋嘅自然排名嘅。咁我哋都講下線上線下渠道啦。咁我哋重點會講一講4樣嘢啦。咁其實 shop.com 呢個平台大家比較少見。其實點解我哋揾呢個平台合作而唔揾其他嘅平台？例如一啲大啲，譬如可能大家會聽過香港最出名係 Price.com， 呢啲就係一啲聯營嘅網站。但係點解我哋揾呢一個去做呢？因為其實 Price.com 除咗做到呢個聯營嘅策略功能之外啦，
咁其實佢仲有線下團隊喺唔同國家嘅。譬如話我哋要推出一個團購，我哋除咗可以擺上佢個網站之外，佢仲有線下團隊可以幫我哋用 social media 去做銷售，咁可以做到一個真正嘅客戶體驗，然後就可以做到一個更加強勁嘅推廣。咁然後都講到一個比較重點係手機e-commerce 啦。咁我哋都會透過一啲團購網站，因為而家有啲團購網站都比較玩科技嘅，可能譬如話有啲團購網站可能新出一個 iBeacon 嘅手機嘅廣告植入信息，係講緊譬如話我去到唔同嘅地方就可以，只要手機開着咗呢個功能，尤其是 iPhone 啦，就可以接收到佢最新嘅優惠。而呢一個係以前冇嘅科技，我哋希望透過依家可以盡早可以收納呢個科技落我哋嘅服務入邊啦，然後就盡早可以吸納呢個市場啦。咁至於我哋傳統啦，我哋都美國市場客戶都唔同咗，就係譬如話傳統係一個零售商咯，咁亦都好多而家係由一啲美國嘅大嘅網站去揾我哋去做一個批發零售啦，咁亦都可以透過佢哋嘅網站去做到一個線上嘅 promo 嘅。咁最後都講一講我哋啦，我哋去到展覽會嘅時候，我哋都會喺一啲 catalog 上面印上一個 QR code 啦，因為其實可能客戶可能行過我哋 booth 之後，可能就會唔記得咗我哋嘅 booth 係買啲乜嘢，或者我哋產品有啲乜嘢。但係透過 QR code 佢可以連接翻我哋線上面所有嘅網站，或者甚至乎有 e-catalog 嘅話咧，佢可以喺展覽會期間，例如可能去食飯啦，或者展覽會之後去查詢翻我哋網站，然後最後可以同我哋傾到生意，做到銷售咯。好，咁今日嘅分享大致上都去到呢度，咁啊多謝各位。好，唔該晒天資料積聚有限公司啊。咁我想睇下我哋今日評判 Jackie 對我哋呢位參加者會有啲咩意見？ Hello，Leon 同埋 Chris， 好多謝你分享你哋由一間全工廠咧，就點樣去搖身一變咧，就做呢個網上喺內啦嚇。咁你明白到自己公司欠缺咗啲咩需要，然後咧去特登咧去創造一個而家配合翻而家未來嗰個需求出嚟咧，呢一樣嘢咧，其實你行啱咗好多即係呢一方面咧，係比其他人咧都會優勝咗好多嘅咧嚇。不過交到好多學費嘅。我欣賞你咧，就係好了解自己公司欠缺咗啲乜嘢部門，為咗配合翻你自己公司嗰個需要，而再去即係由冇到有，去做翻一個新嘅部門翻嚟。同埋咧，你用嗰啲工具咧，我喺其他傳統嘅廠商咧，反而咧係冇用過嘅喎，或者可能呢一方面咧，你俾人哋咧係已經優勝咗好多嘅啦嚇。咁你個資源嗰方面咧就用得好好咯嚇，即係可以善用咧，揾咗啲 freelance 嘅啲人幫你去做，同埋亦都好配合到而家嗰個成本呢一樣嘢啦。因為你喺香港請一個人，你唔知佢真係用咗幾多時間去幫你公司做嘢噶嘛？可能佢一日裏邊可能做8個鐘，可能2個鐘頭係為公司付出努力嘅啫，係咪？咁你呢一樣嘢咧係比其他人咧係優勝好多嘅嚇。咁但係咧，我有一樣嘢咧就想問一問咧，你哋可能咧會諗到咧做咁多電子嘅溝通咧，點樣可以聯繫到真係可以全世界嗰啲人去幫你去做到嘢咧？Sorry， 華哥想問你話聯繫嘅，即係話我哋平時點樣去溝通啊，定係點樣去揾到呢班人？係點樣去溝通嘅咧？點樣去溝通？其實我哋一般都會用 Skype 啦，或者係 WeChat 啦，甚至乎我哋可能要去到每個禮拜要開一個會嘅，可能用 Skype，然後再加個 TeamViewer 嘅方法。譬如話 Skype 可以一路傾住幾方會議啦，然後 TeamViewer 其實係可以做一個遠端控制你電腦 desktop 嘅一個軟件嚟嘅。咁同時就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可以展示到佢做咗啲乜嘢，或者遇到啲咩困難，大家一齊去傾要解決咁樣咯。係，咁我係咁多啦。做得非常之好。
you。咁麻煩阿 Man 都俾啲意見我哋啊。係你好，咁好多謝你嘅時間啦，準備個 PowerPoint。咁其實我都想都講一講翻，就欣賞翻你哋本身。其實你哋都有一段歷史啊，頭先講緊30年，同埋都係做得好成功喺 Top 10喺個廣東省區係咪？咁其實已經好難得嘅。當你去到某個位咧，其實好難認自己要改變嘅嚇。我諗呢個好多人都係有個心結嘅。咁但係去到你個位，其實你見到時代嘅改變，或者係個 trend 係已經去中介化，發覺成個世界嘅遊戲玩法開始變喎。你已經開始留意到呢點而去作出大膽嘅 change， 我諗呢個好值得欣賞嘅。咁同埋你嗰個叫做 commitment 都好強，因為好多人都見到係人都話講緊 online，我是但請個人或者是但揾人幫我出邊 outsource 做咗啦，但係冇咩生意算啦，冇機會㗎啦 online。咁但係你哋本身我見到就話你哋成立一個新嘅公司，你都好明白，因為 online 上面買有另一個遊戲玩法係嘛，或者係個生態唔同。咁你好清楚要點樣去行，突破咗傳統嘅思維，而去一間新嘅公司，去一個新嘅 team、新嘅 structure 同埋嘅文化。咁呢幾點其實好重要。可能頭先大家都見到一啲，原來有啲幾年嘅公司，佢哋淨係做 online 電商，其實點解咁快咁成功呢？就係佢行得快。你見到佢好成功好多間，咁其實點解原因就係話佢哋冇一個尾巴拖住或者一個包袱。咁但係你哋就都睇到呢點咯。咁所以其實好緊要喺個 management 方面擺嘅 resource 同埋嗰個決心。咁你已經係好成功得到啦。咁所以另一方面就我見到你哋亦都好積極去拓展透過 partnership。咁呢個亦都係得一讚啦，因為個 partnership 好緊要，喺唔同嘅地域裏邊有唔同嘅，因為好似有唔同嘅平台，其實有佢哋優點，亦都有佢哋嘅覆蓋面，同埋佢哋嘅唔同嘅 resource 可以利用。咁其實你哋都要去盡量利用唔同嘅 partnership 嘅 channel 啦。咁另一方面我都係覺得呢一方面頭先Jackie 都提過，就係你哋用好多 outsourcing 嗰邊啦。咁其實亦都好處就係節減成本同埋嗰個效率啦。咁同埋你哋都好識運用 freelancing 嗰邊。因為我見到嗰啲咧係其實喺行內咧我就會見得到啦。嗰幾間公司咁而你哋都喺廠嗰方面而肯去咁樣去同佢哋合作咧，覺得幾值得讚嘅呢方面嚇。咁其實佢哋都做得好成熟，嗰幾間 freelancing 公司喺個 globally 個 scale。咁同埋你個 cloud 嘅 solution 啦，利用得個好好啦，因為你個團隊有 virtual team 啦。咁喺個節省成本啊，個效率方面，其實喺個 monitoring 方面做得好好。咁另一方面個 O2O 嗰邊咧，我諗你哋嗰邊都開始會投放咗好多。我見你哋都好大膽，係喺唔同嘅 iBeacon 啦玩緊，係一啲新嘅嘢嚇。咁或者係 MTR 有啲唔同嘅 location 做一啲咁嘅 pushing 嘅 message 啦。咁其實你哋都或者 QR code 呢方面，其實好多樣嘢你都嘗試去覆蓋嘅。咁我諗另一方面，我諗補充少少，可能時間上你哋有未必覆及到就一啲大數據嗰邊啦。始終喺網上邊咧，我哋雖然好靚嘅鋪面啦，好裝潢華麗咁，可能喺 IFC 你可以睇得到，跟住吸引人哋入去，或者你而家可以做到嘅話，但係因為我哋最欠缺就係網上冇 sales 啊，即係可能冇你哋咁好把口咁好 sell 到佢哋係咪 face to face 嗰個 interaction 嗰個。咁所以個 big data 方面或者data analytics 嗰邊咧其實一個幾重要嘅關鍵，令到我哋收集一個 user 點樣去改善嘅 user experience 我哋 UX 啦，同埋透過佢咁可以加強邊面嘅 expansion in terms of 呢個 market 嘅 expansion 同埋個 product expansion。我諗對你哋都幾好嘅，因為你哋本身個 product 可能而家你哋已經好 focus 喺或者好專喺你哋頭先所講一個針織，但係某一類，但係其實透過數據咧，原來個 market out there 可能發現咗一個更好嘅、更大嘅數據，反而可能係你哋可能將會我都foresee你哋都會越嚟越做得最好，可能 top 5或者 top 1添，好快。多謝。借呢個機會咧，我都想再分享多一樣嘢，就係話而家我哋作為一個新人啦，都入電商啦，咁其實一個好簡單嘅捷徑，想好快咁做得好啲嘅，就係參加網商會，因為呢種商會咧係真係
有好多嘅資源喺入邊咧，俾大家去共享同埋學習㗎嚇。咁我呢件衫都係因為係網商會咁，所以即係 promote下。多謝各位。好，thank you，唔該晒。